Hello，大家好，我係 Toffee Boy，歡迎嚟到 Toffee Boy 呢一個英國生活文化系列。今日嘅主題咧就講老華僑同新移民嚇。點解會有咁嘅 topic 咧？咁想藉着咁嘅機會分享下自己心裏邊覺得依家嘅情況啊，華僑同新移民大家點樣？大家去有咩交替啊，或者有咩交流啊，或者有咩障礙溝通上啊咁，或者多數都係 misunderstanding 嗰啲嘢啦，或者有啲唔係咁了解啦，或者新移民咁樣啦嚇。咁純粹係自己個人分享啫。作為一個嚟咗英國30幾，差唔多40年啦嚇，一個喺英國生活嘅香港人。咁冇嘅，真係只有分享翻咯，冇乜特別大重要。但係如果先戴個頭盔先嚇，如果有乜嘢唔啱，請大家留言糾正翻我，OK 嚇。咁咧，首先話明啦，講英國華人歷史啦，少少或者英國華僑啦咁少少嘅起源咧，就係話翻俾大家聽，或者好多人未必會知道。其實最早期嘅英國華人嘅聚腳點係喺邊度呢？最早期嘅英國華人聚腳點呢，就喺英國嘅 East London 嗰邊嘅一個地方叫 Limehouse ，Limehouse 嗰度。咁佢嗰度呢，唔係唐人街，只不過係一個聚腳點啫嚇。因為嗰陣時係始終係多數都係啲船員啦，嗰度嗰個碼頭啦，咁佢跟咗船過到嚟喺英國。咁又唔想翻去廣東省，所以就會開始諗住有方法喺英國定居，咁就等佢慢慢熟悉。咁嗱，我俾啲相片俾大家睇下，呢啲相片係啦，呢個見唔見到咧？呢啲相片係啦，呢啲咧就係早期嘅喺 Limehouse 嘅唐人開個鋪頭嗰啲相。OK。呢個唔知大家睇唔睇清楚？係啦，呢度呢啲都係一個顯示俾大家睇下咯。以前嘅華人，仲有呢個啦，洞庭樓啦，做一個餐廳啦，咁樣啦嚇。我諗依家坐喺門口嗰兩個小朋友已經做咗伯伯啦，係咪？仲有呢啲啦，以前嘅就係咁樣啦。大同樓 Chinese restaurant 喺咪度啊？呢啲珍貴相片。Cheek Kong Tong 係咯，就係呢啲咁嘅相片。咁會睇得到即係嗰陣時英國嗰陣時咧。OK 得啦。OK 係啦。咁咧呢度係就係East London 啦，Limehouse 嗰度啦。咁唔係倫敦依家嗰個唐人街喺嗰度大概係1800年到啦，1800年尾啦。嗰陣時就英國好多啲中國船員就係喺廣東省嘅船員啦，就過到嚟行船啦，海上貿易嚟到呢度英國。咁佢過咗段時間坐咁耐船係嘛？咁佢又可能會有啲唔想翻去國內啦咁樣，咁選擇喺英國定居咯。呢度就係佢第一笪嘅華人嘅聚腳點咯。呢個就據我所知嘅華人聚腳點。咁跟住之後過咗
即係嗰陣時主要都係啦。頭先你睇到相片啦，住嗰啲未必有咁好啊。咁開啲小店啊、洗衣鋪啊或者餐廳啊咁咯。跟住打仗過後，Limehouse 嗰度冇咗之後，第一個正正式式嘅唐人聚居點有唐人街嘅就係呢一度啦，利物浦。利物浦咧亦都係一個打仗後啦嚇，因為佢始終都係個碼頭啊，都係船員嗰啲海上船員行船嘅多啦。咁亦都係差唔多 the same reason 啦，咁即係聚腳喺度聚下上咗船，咁就喺利物浦佢有即係集合咗更加多咗嘅華人喺度聚集，咁開始慢慢形成咗一個社區啊。咁都係最主要都係做翻中餐啊，嗰陣時係多數都係做翻呢啲中餐啊，嗰啲洗衣鋪啊，嗰啲咁上下嘅嘢啦。咁開始慢慢由利物浦越嚟越規模越大，咁又越嚟越有組織咯。嗰陣時多數都係船員㗎啦，都係勞動階層為主，都係嚟做飲食多咯，居多。後期發展到就好多社區啊，甚至有華人嘅教會啦咁啦嚇。跟住咧就演變到嚟倫敦呢度啦。倫敦個唐人街，倫敦個唐人街咧呢度寫中國太平啊，因為中國太平嘅燕梳公司 sponsor，所以佢寫中國太平喺度嚇。咁係咯，至於個唐人街就後期，Gerrard Street 嗰啲後期啦。咁一路搬落嚟。最初期後尾嗰陣時，英國人都唔係咁中意㗎，佢覺得你喺利物浦咯，搬落嚟我市中心做咩咧咁樣但係奈何入咗嚟咯，佢都冇辦法啦，係咪？咁嗱呢度咧，到依家仲有㗎呢個河粉廠喺唐人街嗰度。OK，係啊，呢度咧即係呢啲係華人嘅，即係我哋都講緊華人歷史啦。不過 OK 嘅，都係得意。即係點解咧？未必有人會即係咁深究點解呢啲華人嚟到英國係點？呢啲老華僑係點咁？咁其實唐人街俾我哋嘅好早期嘅華人嗰個概念係咩嘢咧？佢唔係一個社區文化中心。以前嘅唐人街俾人哋一個唐人嘅概念就係一個基地。係我哋華人嘅集中地方嘅基地，一個生存嘅基地。以前環境生活冇咁好，經濟冇咁好，都係窮嘅。做餐館芽菜要自己揾綠豆去暗出嚟嘅，係比較辛苦。佢點樣創造咩叫集水餐？多數都係未由嗰陣時開始啦，係咪？抵食夾大件，芽菜自己暗，成本低，俾多啲菜佢，少啲肉佢，係咪？咩 chicken chop suey 咁之類咁嘢，俾少雞佢多啲雜水，即係多啲雜菜，芽菜居多，最主要芽菜。咁做一個大抵食夾大件，咁吸引啲鬼佬嚟食。呢個就係個雜水文化。但係好多人咧誤會咗咩叫雜水，都未知，人講佢講係嘛？咁中國英國人即係我哋華人最早期嚟到英國點樣去捱，點樣辛苦？好多新一代嘅移民冇去深究過，冇去覺得係點樣。咁嗱，入正題先啦，講緊啲歷史俾大家聽。咁我嚟咗30幾40年啦。咁當我到埗嗰陣時咧，我第一件事咧，同屋企人嗰陣時好細個啫，我帶我出去行街啊、shopping 啊、牛津街行下 Selfridges 行下 Harrods 咁嗰啲嘢。咁我覺得好啱啱嗰陣時，我嚟嗰陣時咧，天氣最好嘅係6月6月7月係天氣最靚嘅時候，所以我覺得一 land 咗英國咧，我覺得哇好中意天氣靚嘛嚇。我嚟嗰11月嗰陣時咧已經反感，因為6月7月嗰陣時係好靚。咁OK 啦。第一落機跟住行街 shopping，同屋企人行街，好開心嘅一種感覺
咁細路仔唔知啊嘛，買完啲鞋啊，諗住過住暑假開學啊咁樣係嘛？咁去到唔記得咗 Selfridges 定 Harrods 嗰個飲茶，一去到就擺咗啲新鞋上啲台度，哇！嗰啲親戚朋友好緊張，唔好擺到啊，唔好擺到啊，bad luck 啊，bad luck 啊！原來外國人係有咁樣嘅，唔中意擺啲鞋上台上面嘅，即是話俾你聽咧，呢個係唔好，即係唔老禮啦，black luck 啦咁樣啦，bad luck 咁樣就唔係咁好啦咁。咁亦當我體會到嗰陣時咧，香港華人或者多數香港人啦、新界人啦、圍村人啦嗰啲啦，係咪？市區人亦都有好多嘅。生活比較都係辛苦㗎，嗰個年代。雖然係比更早期咁辛苦啦，但係嗰陣時電視都係冇中文電視睇，冇網上嘅。咁外賣店都係外賣店啊、餐館啊，由朝做到晚㗎啦，都係10幾個鐘頭，係咪？咁嗰陣時嘅華人係點樣？好多時咧，我自己體會到咧，因為可能再老一輩嘅華僑過到嚟，英文程度冇咁高，多數新界人過嚟英國，咁英文程度冇咁高，唔識點樣講，慣咗忍氣吞聲，驚影響居留，驚影響生活，驚影響生意，咁好多嘢都係忍，係咪？好多嘢都係忍，就算俾啲學校啲鬼仔去話，或者係嗰啲客人入到嚟鋪頭，咁都盡量去忍，唔會去報警，唔會成好少去做到呢樣嘢。呢個就係嗰種忍耐咯。佢覺得嚟我要生存，我要揾食，我唔想搞咁多嘢，就係呢個係好傳統嘅中國人嘅思想文化。咁係咯，就算俾人哋點樣挑釁啊，佢都會忍氣吞聲嘅，好多時都會，就好少去搞事嘅。佢覺得我生存做生意嗰個重要啲，攞到居留佢各樣嘢。到我後期啦，我發覺到啦，大概係千禧年之後啦，千禧年之後咧就多咗新生代嘅 BBC 啦，舊嘅 BBC 即係好似我啲屋企啲朋友嗰啲仔女咁，我嗰陣時去到佢都廿幾歲，但係佢都係 BBC 都係成口英文，但係無可奈何，香港人嗰個文化就係個小朋友就幫屋企做生意。做外賣店、做薯條、做餐館都係嗰種，就算你就係 fluent English 都好少話跳出嚟去做其他嘢，都係幫翻屋企手。OK，呢個我心目中嗰個BBC 之後到後期千禧年嘅 BBC 有啲睇得到啦。因為好多人已經個腦筋唔同咗啦，諗啦，寧願啲仔女出去外國打外國人工，同埋啲仔女有機會讀大學讀到書，變咗多咗專業人士啊，醫生啊、律師啊、會計啊，各樣嘢都多好多噶多好多，變咗係出路唔同咗咯同埋佢哋開心咗，佢唔需要成日困住喺餐館，事實上係真係開心好多咁變咗佢喺嗰個社區，唔係淨係自己華人社區喎，係喺英國嘅社區開始多咗人去接受呢個華人文化。華人文化點解我會覺得咁講咧？因為我頭先都講啦，上一代嘅 BBC 雖然係一口英文，但係都係幫屋企手做餐館做外賣，佢出到嚟都係冇點樣同白人嗰個大圈子太過融合。你見到印度人點解咁融合嘅？喺電視都有印度人講新聞、講天氣、做節目各樣，但係點解冇華人嘅？點解華人嗰班去咗邊啊？佢唔係英文唔叻㗎。OK，我先解釋俾大家聽先。最主要原因印度人比香港人早嚟英國。OK，早嚟英國。咁佢屋企人個文化思想同我哋中國人更加唔同，佢哋知道窮，
所以要啲仔女讀書，擁佢出去做嘢，佢接受西方文化，去做西方人嘅嘢，佢哋就要咁樣諗。但係中國人嗰個思想就唔係，好似以前話齋，我生仔落去幫我耕田，好少話擁佢出省打工，你要幫屋企手。呢個就係中國人嘅 concept，嗰啲叫固步自封咗，令到中國人喺英國嘅社會文化上係比喺印度人係落後咗好多，係落後咗好多。唔係代表中國人唔叻，係因為嗰段時間係因為個個要返咗屋企去幫手，而唔係話好似人哋灌輸話你要出去做嘢，你要出去點，你要讀大學，我點窮都供你讀大學，你要出去做，喺呢個社區佔一席位。唔係，當時好多華人都係話你一定要返嚟鋪頭幫手，唔幫手就係衰仔，聽唔少㗎我，係啊，咁所以就係點解個文化係落後咗比印度人咁多？呢個係大家要知道嘅亦都要明白到大家個生活文化諗個方法唔同。到依家啦，啲老人家過咗氣，佢就唔理你啦，佢自己都一把年紀啦，仲講舊事咩？係咪？係嘛？咁冇辦法啦，以前種落咗嘅，依家咪後期開始慢慢改變啦。80年代都仲未，90年代、00年啦，開始千禧年就開始改變。新生代嘅 BBC 出去做嘢多啲啦，融合大啲嘅社會啦，做 I-Bank 啊，做律師啊，做其他嘢啦，咁樣咯，咁樣你會見到就開始慢慢咯，形成翻一個比英國人所謂叫 recognize 多啲呢個少數民族咯，咁樣咁呢個係唔同㗎，同埋個身份認證問題啊，呢個人即係入大學機會多咯，始終華人咧嗰個生活始終比較低調，舊派華人比較低調啊。OK，咁即係等佢融合翻嗰個社區咯。到後期啦，依家啦BNO 啲朋友香港過嚟啦，其實我好開心，因為佢有咁嘅機會。平時如果你過到嚟，你要使幾多錢先至可以過到嚟英國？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以英國人角度唔係應份應該，係佢俾你作為一個歷史上嘅嘢佢突然間良心發現係咪？咁但係以香港人嘅心態，你又點樣睇翻呢？同埋以所謂我頭先想講嘅老華僑點樣睇你哋？你哋點睇翻老華僑呢？係咪？唔係爭拗嘅，因為依家呢個 BNO 年代過嚟嘅朋友咧，一般水平教育係高過以前嗰啲嘅，冇得講噶啦。以前嗰啲真係唔識嘅，以前都係小學有書讀都算偷笑噶啦，係嘛？咁依家一般水平教育高啦，亦都有啲係賣咗屋賣咗樓有資產過嚟啦，個 mindset 係嚮往自由啦，係咪民主自由啦，各樣嘢啦。嗰度嚟個呢間朋友就夠膽講嘢啦，以前嗰啲人唔夠膽講嘢啦，俾人恰俾人掟雞蛋都唔敢講啦，係嘛？同埋依家啲朋友就對生活係有質素有要求啦，希望多啲有社區有個 bonding 咁樣啦，係咪即係話總括嚟講 BNO 嚟到嘅朋友就覺得佢哋係敢講有要求敢爭取，呢啲係香港人。OK，咁唔係問題嘅即係我會覺得兩者老華僑佢哋以前辛辛苦苦捱，同依家BNO 嗰度嚟咁樣，大家兩個睇法唔同啦但係兩個唔係有衝突嘅喎唔好誤會先唔係有衝突，係只不過係亦都唔係文化問題，係歷史問題。OK，係歷史問題嘅啫，所以有唔同嘅年代大家去睇 point of view 有啲唔同。以前華人老華僑新界人好辛苦，經濟唔好，一步一步揼石仔行一條路出嚟行一條路出到嚟。咁點樣睇你哋香港依家新 BNO 咧？可能會覺得
呢啲純粹個人意見咋，可能會覺得係聲大大多聲氣，又唔識呢度啲文化，阿支阿左，奄尖聲悶，成日攞香港比，即係呢啲係可能佢哋嘅心目中講嘅嘢。OK，咁啊，可能新移民即係身邊嗰啲係覺得，哇，嗰啲係食古不化，仲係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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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即係呢啲係有少少嘅，可能會有少少咁嘅mindset thinking 啊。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事實係老人家係一步一步咁揼出嚟，你哋係基本上有咩成本，連申請俾嗰個錢，你都係最低門檻 BNO 5+1，佢會覺得你哋未必會珍惜呢樣嘢，佢哋會好珍惜嗰個年代啊，所以就話唔係乜嘢，係個歷史嘅問題，歷史文化嘅差異啫。OK，好多人仲係會過到嚟仲奄尖聲悶，其實好幸福。點解我覺得好幸福咧？嚟到英國，你諗下，如果要一個投資移民，你要幾多錢？你冇翻2000萬，你都唔好過嚟。你慳啲啦，真係唔好過嚟。你冇翻幾千萬，你都唔好過嚟。依家你係好低成本而過到嚟，你係而家仲喺度八壇齋主唔滿足嘅，呢啲就係老華僑心目中點樣睇？你要識得 appreciate 人哋點樣 offer 你，佢可以唔 offer 俾你。點解？點解我咁講？97到依家咁多年佢都唔 offer 俾你啊！佢係有權唔 offer 俾你㗎，唔係應份應該㗎。你明唔明白？英國佬做嘢係唔係應份應該㗎？所以你要覺得過到嚟，我成日同人講，你一個護照係你世世代代都係揸住呢個護照，你嘅孫孫侄侄曾孫全部都係揸呢個護照。英國有咩福利？英國去旅行有咩方面？全部都係呢個護照帶落俾你哋嘅，係一代一代嘅，唔係話過咗你 BNO 呢一代或者你個仔呢度就 cut 啊，唔係嘅，係世世代代都會有呢一個享用佢英國人嘅身份嗰個權利啊，呢個先係最值錢啊！唔係話我過度嚟三時呢刻，我得個幾廿年命，我個仔女唔係呢啲，係借住錢你嘅身份象徵同埋佢享有佢國民身份嘅所有嘅待遇福利，係你世世代代都有。亞洲國家係冇福利噶嘛，英國國家係福利國家嘛，你要明白到呢樣嘢先。佢依家就算點樣加辣5+1要乜乜乜乜，但係當你過咗呢一關之後，你世世代代都享有呢種咁嘅福利，你明啊？你唔需要抌2000萬，仲要驚佢批唔批？你唔需要頭痕揾人結婚，仲要驚佢嚟查，係咪？而家你係攞住個 BNO 入到嚟 criteria 搣咗就得啦，係咪啊？呢啲就係俾老華僑心目中，我哋嗰陣時點樣捱，點樣捱，你哋唔 appreciate，依家仲話嫌悶嫌剩，你諗下，我40年前咪仲悶，係咪啊？我40年前咪仲悶，唔冇得話去咁樣去唔 appreciate，去點樣嘅啊？所以就係一個就係文化差異，唔係文化差異，係歷史差異啊。所以冇衝突嘅，大家都係香港人，大家都係唐人，大家都係冇衝突，只不過大家嘅 point of view 擺喺唔同啫。啱啱隻狗消費，OK，呢個都唔係一個問題咯。最主要係上一代嘅沉默換到佢哋嗰個揾到生計，喺度生存到。新一代佢勇敢開創嘅未來，不論你係嚟咗英國幾耐啦，啊，不論你係嚟咗英，即係我呢個 round up 翻啦，不論你嚟咗英國幾耐，3日又好，3個月又好，30年又好，啊，我哋大家都係一個香港人嚟到英國。我哋依家都係喺度做緊一個華人嘅歷史共同作者，你係寫緊你個篇，我係寫緊我哋個篇。係啊，頭先隻狗喺度叫咗一聲。OK，咁係啦。如果大家係老華僑啊、BBC 又好啊，或者新嚟嘅 BNO 嘅朋友啊，歡迎你留言講下你啲故仔俾我聽啦，啊，你嘅感受啦，啊，記住
我係 Toffee Boy，希望今日嘅片咧，希望你睇得明白，諗得更深。下一條片再同你再傾啦。OK，thank you，拜拜。